係勁啊！我嗰下都好快嘅，10個月。喂，老婆辛苦。頭先佢話咧，佢個老婆咧睇我哋嘅美女廚房嘅時候咧，坐喺佢老豆大髀嘅喎。係啊，咁即係佢老豆唔係坐喺你老豆。係，即係佢嗰陣時勁喎，即係小六咁樣咯。勁喎呢個！我哋咧其實做過兩個，我勁啫，兩個都勁。喂，恭喜晒你嚇，恭喜晒你！我哋其實做過兩個 season 啦嘅美女廚房。我第一次咧就係06年，係咪啊？06年咧嗰陣時候咧，我做完之後我就做咗我個演唱會啦喺度。咁佢兩位咧就嚟咗做我啲嘉賓嘅。係啦，我哋兩個做你嘉賓。冇錯，美女廚房合體。冇錯。之後咧，我就耐啲啦，我就19年。係我鬥利是㗎，係啊，我哋新年鬥利是就你哋兩個嚟咗我。冇錯。到今年2026年啦，哇！即係20年之後喎。哇！呢個叫咩輪迴啊？呢個叫咩輪迴啫？呢個叫循，唔係呢個叫咩？循迴。兜個圈。哇！兜咗20年啊！一個圈。終於我哋而家打喎。勁啊！我哋啲嘉賓就係還晒啦，咁晒。多謝晒。講翻美女廚房啊。係。我記得每一集咧，我哋都有啲歌唱。係啊，我哋就好努力咁樣喺度寫歌詞嘅自己。好努力咩？冇錯，我哋好努力㗎，我好努力㗎。係咩？我哋有啲歌好負責任㗎，填得好好㗎，我覺得。有啲人好不負責任嘅。但係真係咧，我係喺美女廚房咧，喺你哋兩位身上咧學到好多嘢。我本身咧係一個好鵪鶉嘅藝人嚟嘅，但係真係我講過喺外邊記者講過好多次，我睇住 Ronald。即係同啲嘉賓玩完之後，我真係問過你，我話喂，你同佢好 friend 㗎？佢話唔係啊，啱啱先識㗎。唔係啊，你頭先串到佢咁勁嘅咩？跟住佢話吓，咁大家做 show 係咁㗎啦。Edmond 又係試過一次病，好唔舒服嚟到，但係一對到見到所有嘅現場觀眾一波機，即刻好精神。我話你唔係頭先病嘅咩？話吓，唔使做咩唔通？跟住我嗰一刻做咗已經都6年啦，我仲係帶住自己嘅情緒翻工。係你哋教識咗我，即係點樣去做一個 entertainer，一個藝人係點樣去娛樂觀眾。唔係啊，你嗰次都好勁㗎，喺度發脾氣添啊！係喎，我仲記得你鬧人哋啲咩係假㗎？假嘅嘢㗎。哦，你都好有火啊！嗰陣時好有火啊！我覺得呢個後生仔可造之材。唔係，不過咧，我真係喺你哋兩個身上學到好多嘢。係啲傳媒咧，或者係嗰啲外面啲人咧，淨係覺得你教識我飲酒同溝女啫。我唔關我事喎。係呢啲都唔關我事，你望住佢講好啦。係啦。喂，頭先我哋講開嗰啲歌啊，真係我哋係咪應該即係同大家回味翻呢一集咁不負責任嘅歌啦？呢啲歌真係幾咁不負責任，你哋睇歌詞就知嘅。因為有陣時嗰啲歌係真係。你哋兩個話：喂，唔得喎，趕住好肚餓放飯喎，唔係跟住拍通宵喎今晚，咁啊點啊？咁啊咗佢算啦嗰啲歌嚇，咁咗佢都填。